嗰個咧係6月6號建立嘅倉嚟嘅。OK， 到6月16號，其中一日咧跌過8，終於跌過8。我睇翻77個半個 put 啦，原本咧係收0.35嘅，咁咧佢去到中間價0.59嘅，去到0.59。咁82個半咧，原本我哋做1蚊0.02先嘅，咁去到嗰日跌嗰日咧，6月16號咧係去到呢個1個9嘅。如果照百分比計，因為我哋錢係一樣啊嘛，我哋4個行使價嘅 short put 嘅金額係一樣，所以我哋要計咩啊？要計百分比，係嘛？因為都係3000零蚊啊嘛。咁百分比嚟計咧，差唔多喎。咁呢個特別少喎，呢個特別少喎。嗱，如果係6月7號就發生呢個，其實過8唔係好多嘅啫嚇。假設6月7號就已經跌過8咧，通常係77個半可能會輸得多少少。因為佢隔咗10日啊，隔咗10日咧，通常越遠行使價咧，佢縮得快嘅，跌得快嘅，個 IV 跌得快啲嘅，咁所以咧，隔咗10日之後咧，反而呢兩個輸得多少少喎，係嘛？呢兩個80蚊同82個半，